Hello，又係小編啦，而家帶大家睇天晒天二期一個4房2套嘅單位。好，一入屋嘅左手邊呢，就係一個廁所客廁嚟嘅，咁就係齋廁所啦。其實呢個係冇浴缸嘅。好，咁再出嚟睇個廳先。好，呢個實用面積呢係有2200呎。咁我哋再嚟望一望出邊嘅街景。佢係望住呢個啟德嗰邊嘅，即係觀塘嗰邊嘅方向，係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帶大家入房睇啦。好，而家第一間咧就係套房。好，咁呢個廁所咧就其中一個套房啦。都算 OK 嘅。咁但係一陣嗰個主人房嗰個超正。好，帶大家睇咗呢個先啊。呢個都唔錯嘅，基本上都係望嗰個景啦，可以望到少少 airside 嗰邊啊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出嚟睇第二間啦。呢間就係重中之重啦，就係我頭先講好正嗰個洗手間嗰個啦。哇，2個洗手盆，呢個乾濕分離嘅，係啦。咁有 shower 啦，咁又有浴缸。咁打個窗簾咧，其實就冇得 airside 嗰邊嘅。睇你想唔想俾人睇咧？好，咁我哋轉翻頭睇翻先。哇！呢度大到，哇！大個小片間屋，黐下線啲屋呀。係啦，都係望翻啟德嗰邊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就帶大家出去出邊睇啦。好，有少少長啊，唔好介意啊。係啦，咁轉個靚彎咧，就嚟到洗手間啦。就係呢個冇浴缸嘅，係得個主人房嗰有浴缸啫，但係都唔錯嘅，係啦。而呢間呢就係冇廁所嘅，咁都係望 airside。咁呢邊呢就望翻去新蒲崗啊、土瓜灣嗰邊嘅，係啦。到最後一間啦，呢間就係第4間嘅房，都係同一個方向望 airside 啊，望呢個新蒲崗啊、土瓜灣啊、九龍城啊嗰邊啦，係啦。好，再大家出個廳睇睇先。有幾大？然後就入翻廚房睇啦。有個中空中島，係啦。個中島嚟做咩？你知啦嘛，打菜啊、沖咖啡啊。嚟個廚房啦，廚房頗大，10個人喺度得，喺度打麻雀都得㗎，可以有3風格。咁然後咧就係個雪櫃啦，係啦，其實工人房嘅就工人房睇落。